當地人信奉日月神教，但係現任教主任我行武功絕世，手段毒辣，喜怒無常，將教眾當成牛羊家畜一樣隨意宰殺。教眾依附，副教主東方不敗多次反抗任我行。半年前，黑木崖上接連出現咗多位東方不敗，佢哋試圖誅殺殘暴嘅日月神教教主任我行，不過每次都俾佢殘暴鎮壓。來者何人？東方不敗，又係東方不敗。日出東方，唯我不敗。果然有啲本事，好，老夫今晚神功大成，就用你嚟制我嘅吸星大法。你唔係我嘅對手，冇可能，佢點會嚟到葵花寶典？我俾你睇下真正嘅葵花寶典。
小兄弟，你呢壺酒好香啊！美酒配燒雞，靚仔你幾識食喎？老人家都係愛酒之人。原本係聽你識就笑傲江湖嘅曲譜，先至會停低嚟聽下呢首曲。由曲陽、劉正風兩個小輩，被所謂正派嘅嗰班人逼死之後，就已經冇乜人識就啦。哦，老人家，你都知道曲劉兩位前輩嘅事？當年如果我早啲知道，咁佢哋就不至於會慘死。所以如今我再聽此曲，真係不勝唏噓。老人家睇嚟係武林前輩，又喺思國崖出現。晚輩令狐沖，敢問前輩同華山有咩關係？我係你嘅太師叔，劍中嘅風清揚。令狐沖見過太師叔。行禮，倒不如請我飲翻2杯啦。太師叔唔嫌棄嘅話，請享用。雖然唔算係咩好酒，但係而家喺個咁口渴嘅時間，算唔錯啦。你係咪俾人發上嚟思過崖㗎？唉，我由細到大想靜靜地諗下嘢，飲下酒，都會嚟呢度。有人嚟啊！嚟嘅唔係華山派嘅人。你呢邊啊！你呢邊啊！點解會盈盈同林鳳凰嘅？從身手睇嚟，呢2個女仔係魔教中人。任姑娘同佢阿爹嘅作風完全唔一樣，太師叔明察。激死人啊！佢仲係大魔頭任我行嘅親生女。喂，靚仔你真係唔簡單啊！你師傅唔知嘅咧，佢教魔教中人，你因住會惹禍上身啊！唔理得咁多嘢噶啦，救人要緊。太師叔，告辭啦。誒，估唔到我華山小輩有此等人物，飲完你嘅酒，轉頭再嚟救你啦！妖女，竟然夠膽登上華山，真係天堂有路你不走。左冷禪，我同你無仇無怨，何苦要處處逼人？令狐沖，終於揾到你啦！你上山係嚟揾我嘅？廢話，如果唔係為咗揾你，我哋點會俾呢班人纏住？令狐沖，你咩意思？你今日維護呢個妖女，就即係與武林正派為敵。盈盈，我擋住佢哋，你哋快啲走。好，我會翻嚟。走。寒冰真起，天助我也！令狐沖，啱我仲諗緊用咩藉口向華山發難，一於就綁起你，佢同岳不群拼下你。望咩啊？未見過靚女啊？行開行開，師姐師妹。唉，師弟啊，我咪同你哋講過㗎咯，要拎出我哋華山派嘅氣度啊，對人要友善，要客氣，好似我咁。好，你哋呢啲臭番薯爛雞蛋啊！我大師兄個全名係你哋有資格叫咩？就係咯。配咩？哼！等我話俾我阿爹聽，將你哋個頭全部擰晒落嚟。喂，你哋做乜嘢啊？睇住嚟啊！哼！你哋睇住嚟。
聰兒，你諗清楚未？弟子點諗都係唔明白。令狐沖，將你勾結魔教妖女嘅此門從實招來。聰兒，佢哋話妖女俾咗本秘笈你，如果你肯將魔教呢種蠱惑人心之物交出嚟，為師自然當你同佢劃清界線，否則我華山派唔可以再留你喺度。回師父，我同任姑娘因音律結識，我哋只係知音之交，唔知點解就冇天下之大不韙。竟然係樂譜，一派胡言！魔教多年嚟千方百計破壞我五岳劍派，正道之人點可以同魔教妖人結為知己？為師問你，假如今後再見到魔教中人，好似呢個任盈盈，係咪格殺勿論？弟子認為人生在世，應該書識協議。如果同朋友連酒都唔飲得，曲又唔可以彈，仲要對唔住朋友嘅，咁不如死咗佢更加痛快。岳掌門，你呢一個弟子已經受到魔教嘅荼毒，不得不除。冇錯。你哋係咪聾噶？我大師兄已經講得好清楚噶啦，魔教妖女嗰本係曲譜，唔係咩武功秘笈，你哋想點啊？真係當我哋華山冇到噶喎，係咪啊？我就睇下邊個夠膽為難我大師兄！好強嘅劍氣！你阿爺喺度，拜見風師叔。華山好多年都冇再咁熱鬧過啦。老夫仲以為係華山要興旺，原來係一班唔知醜嘅老嘢喺度欺負華山嘅後輩。風老前輩隱居多年，不問江湖之事，而家用呢個氣勢出場，莫非同呢個令狐沖有咩淵源？不曾相識，老夫只係好奇呢個僆仔點解會咁堅持，竟然有呢種離經叛道嘅諗法。令狐沖勾結魔教，風老前輩莫非想破壞江湖規矩，徇私庇護？老夫早就唔係江湖中人，亦都唔想加入你哋呢啲污糟邋遢嘅事。我不群，你即管按照你哋嘅江湖規矩做啊！遵師叔法旨。聰兒，以前胡鬧，為師都當你百厭，但係你而家闖下咗大禍，為師作為華山派一派掌門，今日必須要俾武林一個交代。希望你可以明白為師嘅苦衷。阿爹啊，你就放過大師兄啦！求師傅饒恕大師兄。我令狐沖一人做事一人當，唔好為難師傅。各位，令狐沖在此自廢武功，從此同華山氣宗無關。請各位唔好為難華山派。大師兄，大師兄，你傻咗啊！如果我係你，就廢咗呢班人嘅武功，尤其係呢個死老頭。而家開始，令狐沖唔再係本派弟子，以後佢嘅生死是非都同本派無關。人嚟，將此棄徒逐出華山。岳掌門，驅逐此等廢人嘅事，交俾我哋代勞咪得咯。
唐老前輩，你咁係咩意思？話晒你都係一代宗師，點解出爾反爾，破壞武林規矩？呢個靚仔自廢武功，又被逐出師門，唔再係你哋5個劍派嘅人，老夫救佢，關你哋咩嘢事啊？咁唔啱規矩？規矩係最好打嘅人定嘅，唔通你認為你好打得過我？呢個靚仔最多係練咗10年嘅內力，廢咗就由得佢。我俾你20年嘅內力，嘿！感謝太師叔為徒孫重塑經脈。聰兒，我哋走。望住呢班無恥之徒，我就快要嘔啊！走。我北群，佢而家係我徒弟，輩分高過你。下次你見到令狐沖，你要叫師兄啊，知唔知？想當個師兄啊！好。你係本座最後一個替身。係主人。驚蟄初露，係我同任我行決戰嘅日子，都幾好啊！我願意替主人你去。你真係願意替我去死？能夠為主人去死，係影子嘅榮幸。但係本座改變主意啦，我要親自去決戰。唔使驚，唔係你嘅問題，我始終要自己去面對，一直咁樣逃避落去，始終毫無意義。欲練此功，必先自宮。我已自宮，但係始終冇辦法練到第9重。我有12個替身，11個都同我一樣，都係男性，但始終都只能夠練到第4、5重。而家我似乎有啲頭緒啦。可能用女子純陰之體修煉，先係最好嘅答案。你應該係本宮唯一一個女子替身。哼，你過嚟，你睇下。呢個就係本座嘅理想，一整個大大嘅江湖。你就唔想走出黑木林，去睇下外面嘅世界咩？
無名無姓，亦都冇過去，更加唔會有將來。但本座就俾一次機會你，如果我今日戰死，你就替我生存落去，成為真正嘅東方不敗。我到底係邊個？我係唔係東方不敗？太師叔，無招勝有招，這有無之間便如此棋局。你能否以堅為尺，辨識黑白？仰劍式滑骨，離劍式相思，撞劍式無愧。避劍式藏絕，浪劍式中環，落劍式山河，亂劍式星芒，破劍式霸道，唔錯，仲有最後一式，你要擘大眼睇清楚啊！無劍式孤獨。諗多啦，去飲酒啦！係徒孫緣分，遲遲都學唔識第9式孤獨，愧對太師叔嘅教誨。你呢個僆仔仲可以喺半年內學識孤獨9劍嘅前8式，已經係唔錯啦。冇得唔承認，你用劍法嘅天賦，甚至比我當年仲高啊！咁係因為太師叔搞得好。你知唔知第9式點解叫孤獨？曹書唔知。孤獨唔係寂寞啊！咁
乜嘢係孤獨啊？每個人呢一生都有人哋冇辦法了解嘅選擇，每個人都有自己嘅孤獨㗎。道法一樣，憲法都一樣。你遲早有自己嘅第九式嘅。嚟飲酒，嚟有。太師叔嚟，好，我俾。大啖食肉，大啖飲酒，笑傲江湖啊！奇啦，思過崖上從來都冇呢啲毒蟲出沒過啊！係佢。聖姑，我已經發咗信號俾令狐公子，佢好快就會嚟見我哋。聖姑，條橋點解斷咗嘅？條鐵索似係啱啱整斷，睇嚟佢唔想見我哋。令狐沖，我話晒都專登帶咗你最中意嘅酒嚟，如果你再唔出嚟嘅話咧，我就倒晒啲酒佢噶啦。我倒噶啦，我真係倒噶啦。南風王，你真係想倒晒佢噶？聖姑啊，個酒鬼好似真係唔想見我哋，咁點做啊？兩情相悅，貴乎自然。我就喺呢度等佢。廣陵散雖然絕妙，但係又點及得上呢一曲《笑傲江湖》？果然只有令狐公子呢種磊落之人，先配得上呢本琴譜。我哋會唔會再見面啊？同任姑娘一曲相識，我哋就係朋友。日後如果你嚟揾我，文曲自然相見。你知唔知我點解要將自己困喺思過崖啊？係因為太師叔嘅第九劍。你真係想好似老夫咁成世困喺呢個思過崖咩？係啊，願侍奉太師叔你嘅左右。老夫唔需要你講埋啲廢話。當琴聲一起，你嘅心思早就過咗橋，我根本攔唔住。我後生嗰陣同你一樣，斬斷嗰條橋有咩用呢？係啦，當領悟到第九劍嗰陣，你先至會真正知道自己想要嘅係乜嘢。令狐公子，嚟。任姑娘，
呢度係我哋華山禁地，你唔應該冒險嚟呢度。可以嘅話，我都唔想令你難做。發生乜嘢事啊？聖姑因琴譜一事，令你被逐出師門，深感愧疚。呢件事佢唔方便講，就等我嚟幫佢講。東方不敗接管咗日月神教，佢向天下武林發帖，請佢哋上黑木崖捧東方不敗做武林至尊。恭喜家主！你唔殺我，就係為咗折磨我。我由一出世開始，就一直代替其他人死。死對我嚟講係一種解脫，更加係個特別嘅歸宿。好啊，老夫一定會令你後悔今日嘅事。我就快代替你成為神教教主，禮尚往來，你都應該體驗下我嘅人生。你以為你着起呢一套衫就可以成為東方不敗？你只不過係一個冒名頂替嘅一個賤人。光師死到臨頭，仲敢對教主無禮？你就繼續留翻你條命，親眼睇下我會成為點樣嘅人。我好快就會剿滅五岳劍派，成為天下武林嘅至尊。東方不敗又好，任我行又好，你哋想做得到嘅，做唔到嘅，之後都由我嚟做。東方不敗咁做，一定會令中原武林腥風血雨，所以我先上山揾你，想同你聯手救我阿爹，打敗東方不敗，阻止呢次嘅武林浩劫。我決定咗，唔會再理會武林紛爭。令狐公子唔通唔知？前幾日五岳劍派會盟黑木崖，圍剿我哋日月神教，首戰就俾東方不敗重創。你嘅師父同小師妹都喺入面。佢哋冇事啊嘛？想知佢哋係生係死，自己去黑木崖睇下咪知咯。我令狐沖上山係被人所逼，落山亦都係一樣。我想按照自己嘅想法生活，有咁難咩？令狐沖，你喺度糾結啲乜嘢？我問你，點解我哋手中有劍？回太師叔，我心中不平之事，手中一劍皆可平。講得冇錯。呢把劍係我後生嗰陣時用嘅，名曰劍尺。對於我，此劍無愧於天下事，只愧於一女子。交俾你啦，以後嘅路你自己決定啦。無人知此去何時，有生之過可嘆惋。不見故人訴西風，夢中雪雨生鬼聽。令狐沖，你落山啦！小生最中意飲你呢種少女嘅血，特別喺白亂嘅頸流出嚟嘅血最為鮮美。今日懇求我姑娘，想小生兩啖啦。有得對小師妹無禮！
係你阿爺，華山派令狐沖。令狐沖，大師兄，多得你咋？就係呢個衰人，一直欺負我哋師兄弟。陸球兒、盧德樂，你哋照顧好小師妹。呢個渣爛都係怪人，就交俾我，幫你哋收拾佢。好，師姐，走。仙姑啊，原來你去咗揾救兵。既然一齊嚟到，咁我就唔使四圍揾你。今日我就捉晒你哋幾個，向教主邀功。咁就睇你有冇咁嘅本事啦。呢啲係咩劍法？你理得我咩劍法啊？令狐大哥，小心啊！成哥，別來無恙。哼，囉囉嗦嗦，點解唔見賣藝嗰個盲佬啊？我係盲嘅啫，唔係聾嘅。弊啦，今次貪真痴3個都到齊，咁就可以一次過搞掂。令狐大哥，東方不敗乜養咗班怪物咩？東方不敗喺葵花寶典研製咗3支爐神丹，俾佢嘅追隨者食，佢哋都聽命於東方不敗，唔係咁容易對付。雖然古怪，不過咁唔代表佢哋冇破綻。睇我表演。
劍法嚟噶？打唔過，打唔過！幫緊，走，分頭走。仲想走？任姑娘，幫我照顧我嘅小師妹。南鳳凰，照顧好華山弟子，我去幫你同大哥。聖姑啊，做咩又抌低我一個啊？教主，怪物，唔好傷害各位姑娘。姑娘，冇事啊嘛？呢度天氣咁凍，請你飲酒暖下個身。好酒，好酒，好酒！原來姑娘，你都係愛酒之人啊！我從來都未飲過咁好嘅女兒紅。敢問姑娘，啲酒喺邊度買？呢度啲水好，自然釀出好嘅酒。我自己釀嘅。我叫令狐沖，姑娘你叫咩名啊？萍水相逢，何必要知道呢？江湖共飲一壺酒，就係朋友，點可以唔知道㗎？我冇呃你，我真係冇名。一個名代表一生，點可以冇名呢？我幫你改翻個啊！好啊。水入邊有咁多魚，就叫你做小魚好嘛？小魚幾好聽。小魚姑娘，你都係盡快離開呢個森林啦！呢度好快就會一片混亂。如果誤傷咗你，我喺世上就好難再揾到咁甜嘅酒。我一出世就喺黑木林生活，一直都冇離開過。令狐公子，你不必擔心。我知道呢度風景好，不過喺瀑布旁邊，反而我哋睇唔到彩虹。彩虹有彩虹嘅好，瀑布有瀑布嘅好。世上邊有十全十美嘅事啊？我仲有急事要做，你保重，告辭。小魚姑娘，之後有機會再去揾你問你攞酒飲。魚仔，你想唔想游出呢一度？做乜仲唔嚟啊？ 呢、 呢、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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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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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、
邊個？聖姑定令狐公子啊？係你？任姑娘，弊啊！唔通佢哋出咗事？師傅，師傅，你終於醒啦！你冇事啊嘛？我被東方不敗嘅妖氣所傷，又受到此地瘴氣嘅影響，心智大亂。睇嚟你太師叔教你教得唔錯，令你學到唔少本事。令狐公子，你而家嘅身手遠勝於我，以後唔使再叫我做師傅。弟子唔信師父有罪，請師父責罰。你點解會喺度？弟子聽聞東方不敗偷襲5岳劍派，我擔心師父同師妹佢哋嘅安危，所以就你有咁嘅孝心，為師好感動。嗰個東方不敗，你哋烏合之眾練成咗魔功，而我哋5岳正道講究嘅係武學道統。只可惜呢一番行動太倉促，慘遭魔教嘅毒手。呢度確實古怪，不宜久留。我帶你離開呢度先。唔得，你嘅師弟師妹俾魔教嘅人捉咗上黑木崖。咩話？佢哋俾人捉咗？係，我而家要上崖救佢哋。為師他日再與你相聚。師父，我同你一齊去。為咗華山派，弟子萬死不辭。好徒兒。我聽魔教嘅教徒講，日月神教嘅聖壇就喺呢個山崖頂，而東方不敗每日午時喺度舉行血祭，飲人血就係為咗天人化生，而被獻祭嘅人就好似垃圾咁，俾佢抌喺度。你嘅師弟師妹好可能就喺呢度。師父，唔係佢哋啊！太好啦，睇嚟魔教嘅人仲未嚟得切加害佢哋。弊啦，打草驚蛇！我哋分頭行事，崖頂會合。寵兒，倘若同門能全身而退，為師就帶你返華山重聚。多謝師父。貪真次參見教主。教主，嗰個一直求見你嘅中原人，我哋帶咗佢嚟啦。惡謀三生有幸，拜見教主大人。你就係岳不群？正是在下。
呢次甕中捉鱉，重創五岳劍派之計，正係小弟所獻。中原武林元氣大傷，一潰千里，魔教神教從此高枕無憂，教主一統江湖，指日可待啊！睇下呢個細路幾興奮，你哋全部起身。謝教主。睇在你六親不認咁大嘅功勞份上，本座就賜你一樣好嘢，係三絲露神丹，食咗之後就係神教中人，不死不滅，無愛無恨，無悔無怨，生生不息。真係名不虛傳。不瞞教主，願我年事已高，靠神院得一蛟蟲之壽，亦好永世為教主效力。都唔知你收咗幾多世福氣，先得到呢粒神丹。多謝教主。你既然食咗我嘅神丹，就係神教嘅人，本座命令你去將五岳劍派嘅餘孽全部捉翻嚟，功臣練寵。遵命。你終於成為我啦！習唔習慣而家嘅生活啊？我一早已經習慣咗。雖然今日見到大家都好開心，但係點解我冇呢種感覺？你已經成為咗東方不敗，仲唔喜歡而家嘅生活？唔喜歡。亦都唔討厭，可能只有咁，我先算生存。冇死到，唔一定係生存。今日遇到一個人，佢同我講，人嘅名就係一生，既然叫做東方不敗，唔去實現東方不敗嘅理想，生存有咩意義啊？
解會喺度㗎？小魚姑娘，你知唔知呢間房係東方不敗㗎？快啲跟我走！我梗係知啦。你既然知道仲喺度，莫非你係東方不敗嘅侍女？啊，我知啦，你係喬裝嚟呢度偷酒飲嘅，係咪？聞說日月神教美酒無數，我呢種好酒之人，當然要嚟探究一下。果然酒鬼最名酒鬼。我啱啱偷走酒窖嘅鎖匙，同唔同我一齊去啊？好啊。唔得，我仲要去救人。等我做完嘢，再搵你飲。告辭。日月神教人多勢眾，你單人匹馬點應付啊？不如等夜闌人靜嘅時候再救人啊，反而仲有勝算。你好熟悉呢度咁喎。話晒我係土生土長嘅黑木崖人，但係我真係好擔心我師兄弟佢哋。放心啦，東方不敗呢幾日忙於剿滅五岳劍派，唔得閒去殺佢哋噶啦。你都唔使太心急，不如咁啊，你陪我去飲酒，我再陪你去搵人，點啊？呢個地方唔錯啩？第一次見到屋頂做酒窖。烈香醇薰，四品皆全。黑木崖嘅酒係唔可以沾地，越接近星辰，啲酒就釀得越好。喺世間真係有咁好嘅酒咩？得失不過2分2。